Hello， 大家好，我係 Kevin。今集我就想講下喺日本係點樣揾屋嘅呢？我住喺日本差唔多20年啦，我揾屋大概揾咗成5-6次應該有。咁咧我就想集合翻以前嘅經驗，同埋我而家正係揾間屋嘅。咁我就將最新嘅資料同埋以前嘅經驗呢，就整理好，就話俾你聽，究竟喺日本係點樣揾屋噶啦。OK， 即刻開始。咁首先呢，要揾屋啦，我要租屋啦。咁點呢？首先第一樣嘢係做咩呢？當然係要揾樓盤啦。咁喺日本呢，多數嘅做法呢，有2個啦，一就直接走去啲鋪頭度，你有啲地產鋪嘅，咁佢又會貼晒啲樓盤出嚟，咁一個一個幾多錢幾多尺，咁日本就唔用幾多尺，就係幾多貼啊，或者係幾多平方米嘅，跟住同埋個間隔啊，裏邊啲相嘅貼晒出嚟，即係入去直接問個阿叔阿伯咁樣就問佢，我想租屋咁樣點點點，跟住同佢講啊，呢個係第一個做法。但係呢個做法呢，基本上好花時間嘅，因為你有好多樓盤嘅，你逐個問，逐個講嘅話呢，有排揾到天光啊，都未必揾到自己啱合適嘅。咁我就點樣揾呢？咁咧就係而家興網上揾，咁大概咁日本都網上揾超過15年以上咧，就好興你係網上揾噶啦。再之前咧，我相信咧網上面未有咁多，即係好多日本咧好奇怪嘅，中意咧收埋啲嘢咧唔公開出嚟嘅，佢哋所以咧一定要去鋪頭度揾嘅。但係近排15年，我覺得應該係15年啦。基本上網上面可以揾晒所有而家係搜晒出嚟，即係可以供出嚟俾人租嘅單位嘅資料啦。已經而家咧係真係問過個姐姐嘅，咁有個姐姐幫我揾樓噶啦。我問佢有冇啲樓咧係收埋，淨係喺鋪頭咧先可以揾到嘅。佢話咧基本上冇嘅，係全部公開晒出嚟上網任你揾嘅。OK， 咁而家又喺店鋪度揾，同埋有呢個網上面揾啦。但係咧咁多鋪頭點樣揀呢？基本上咧日本就有幾個好大型嘅全國規模嘅連鎖店就俾我哋去揀嘅，有幾個啦。第一個就係 Mini， 跟住另外有 Able， 跟住又有呢個 Apartment Shop， 跟住有 Homes 啊、At Home 之類嗰啲好多個嘅，有超過6-7個嘅應該。咁仲有啲細規模嘅。咁另外就有 Leo Palace 啦，咁 Leo Palace 就係比較特殊啲嘅，佢自己擁有啲物業，跟住佢就喺個鋪頭度租出嚟俾你租嘅。咁呢個特殊嘅，其他係地產鋪，佢只係介紹俾你嘅啫，佢係冇個物業嘅。咁呢個係比較大嘅差異啊。Leo Palace 就係自己有物業，佢就租出嚟供俾你去租嘅，佢係全國規模嘅。另外我頭先講啲 Mini、Able 同埋呢個 Apartment Shop 咧，佢就係介紹嘅啫。嗰啲物業咧有少部分係佢哋有嘅，但係大部分咧都係介紹嘅啫佢。OK， 咁呢個咧就譬如講網上買啦，我之前咧就收到一啲 comment 咧，就係話就問我你喺日本用啲咩 Apps 咁樣，咁佢問我啦。咁我有諗，其實我係好少用 Apps， 我全部都用電腦嚟搞嘅，好多買嘢之類嗰啲，因為電腦咧即係容易啲去操縱，我好少用 Apps 嘅。有 Apps 即係我而家啱啱講嘅 Mini、Apartment Shop、Able 呢啲咧 Leo Palace 全部都係 Apps 嘅。OK， 咁我而家就俾個畫面俾你睇，咁但係我應該係唔會即係入去 show 啲嘢出嚟睇 smartphone 咧。咁我而家用 iPhone 啦，咁喺 smartphone 度咧，即係你想裝 install 呢啲咁嘅 apps 咧，應該係有即係佢會點樣 block 咗你嘅，因為佢要喺日本嘅人咧，你喺日本度咧先可以裝呢啲嘢嘅。咁我就 search 個結果俾你睇下先。部屋探し，跟住我撳呢個部屋探し啊，跟住入去，跟住咧你見到一個就係Sumo 咧，呢個就係咁，呢個就係好大規模嘅。咁呢個 Sumo 咧就係都係好出名嘅呢個。跟住有呢個 Life Homes 呢個好出名啦，都係全國嘅。eHead 都係全國嘅。At Home 呢個我相信係好多香港都應該會識㗎啦。跟住 Apartment Shop 啦，呢個就係最出名㗎啦。跟住咧千代呢個咧真係唔知係 Good Room 我真係未聽過。跟住 Able 我就係講呢個 Able 啊。跟住有呢個 Yahoo 不動產啊，千代。咁千代呢個咧，我又係問個姐姐咧，就問千代係咩嚟嘅咧？咁佢就話咧。呢個係廣告公司嚟嘅啫，淨係賣廣告，佢係冇鋪頭嘅。咁原來係咁樣嘅，有啲咁嘅嘢，淨係賣廣告嘅。跟住 At Home 啊，跟住係啦，之後嗰啲 Homemade 啊之類嗰啲好多嘅，全國式嘅。OK， 咁樣咧就俾個畫面俾你睇咗啦。咁我會話咧，你裝 Apps 咧，你可能喺香港或者係唔喺日本喺其他地方度咧，可能裝到 Apps 咁唔緊要啊。你喺網上面，你用電腦嚟睇咧，其實係睇到佢唔會 block IP 嘅。咁你可以睇啦。跟住你入咗，我都係入去揾呢啲嘅啫。咁點樣揾法咧？咁多屋，全部咁多，咁點樣入手咧？咁基本上咧好簡單，有好多人點樣去租屋嘅咧？就係通常學校或者係翻工地方，咁都係揀翻附近㗎啦。當然，咁你冇理由喺東京翻工，你揾屋喺北海道啦。但係今次我咧，我個情況咧完全唔同。我喺東京度翻工，但係咧我而家揾屋咧係京都度揾嘅。咁我呢個好
好特殊嘅情況咧，咁我嘅情況咧，我就會用另外一條片再講翻啦，點解我會咁樣做啦。咁而家咧就有啲即係大事件啊，或者啲重要嘅事咧，先會拍成一個 YouTube 片嘅，放上 YouTube 度俾你睇嘅。有啲中間有啲比較微細嗰啲咧，你可以去我 Facebook 良牛報屋 Kevin 呢個 Facebook 度咧，你可以我有啲 up 到你短片咧，好微細嗰啲。如果你有興趣嘅話，你上去睇一睇。咁最好咧就係俾個 like 我，咁我多啲 like 嘅話，我就勤啲再 up 啲片上去。OK， 咁點揾咧？就揾地方啦。咁講翻，譬如我揾東京嘅，咁我揀東京有23區啊。咁你揀邊個站？日本唔單止東京啦，好多地方都係搭火車為主嘅。咁就揀邊個站？揀完個站之後咧，跟住 click 入去啦。跟住仲有啲通常會點樣揀咧？就係基本上咧最大嘅條件咧就係揀屋租。咁屋租咧，譬如一個人住，日本好多地方都係一個人住嘅。譬如你喺家鄉度出嚟讀大學又好啊，去做嘢又好啊。讀大學至到你對結婚之前咧，基本上一個人住，好多人咧都係喺一個人住嘅。咁佢哋好即係個租金咧。咁而家咧有電話打嚟咧，咁我都唔去聽，因為咧呢啲係廣告電話，我係話咗搬屋之後咧，跟住咧好多電話打過嚟嘅。OK，呢個唔好理，租金大概。如果係東京計翻咗東京出嚟做嘢嘅，唔計學生啦，出嚟做嘢20零30歲嘅人咧，基本上個租金咧唔係有錢人家，係普通人家嘅話咧，7至8萬或者係9萬啦。如果過10萬嘅話咧，係已經係即係有錢嗰批人嚟，我覺得係，因為好多人嘅人工你出嚟做嘢，人工一開波得22萬，仲要係咧一開波扣晒稅，可能你得16萬。如果你住屋做咗10萬嘅話，你得翻5、6萬咧，你冇可能生活。基本上好多人咧，基本上都係揀翻6萬或者7萬，即係比較好舊啊，或者遠離車站嗰啲。跟住如果你慢慢升上去揾到錢嘅話咧，跟住先再慢慢加，或者係你揾到個 partner 一齊 share 一個，即係你同人一齊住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揀大啲，我租金比貴啲。咁基本上咧都係大學畢業入大公司嘅人，基本上都係揾6至到8萬上下啦。基本上啊，你揾到呢個租金同埋地方，跟住仲有間隔咧，你俾得6萬同埋8萬，咁基本上咧係1K 或者係1R 嘅。咁你1K 1R 係點解咧？咁我有條片咧係介紹，你可以去嗰度睇。我應該 show 個圖或者係 show 個 link 喺下面你去睇啦。咁呢個又係成段片嚟，有排講嘅。咁基本上係一個人住咁大嘅，咁大概係25平方米左右啦。25平方米係幾多尺咧？咁我呢個真係唔知，我你一上網撳先。喺日本咧係唔會用尺嘅，因為用平方米同埋用幾多貼。咁大概如果係一個人住嘅話咧，應該6至到8貼咁上下嘅。即係個廳啦，唔計廚房、廁所嗰啲。咁我哋而家揾緊25 ，OK 計到啦，25平方米就大概270平方尺。咁就係成間屋嚟嘅，係即係計埋你平時瞓覺啊，或者喺廳度睇電視嗰啲地方啦，跟住加埋個廁所，加埋個廚房，加埋個露台，全部夾埋晒25平方米，就比較一個平均啲嘅屋嘅大細啦。咁樣揾，OK，我再睇翻個錄視先。咁就嗱揀咗大細啦，跟住咧仲有啲咩條件咧？跟住通常咧都會錢係最重要嘅。咁你出嚟你日本係租屋嘅話，咁好簡單啦。你會就算你未去過日本租屋，你唔知嘅，你大概都估到嗱，都要俾租金啦。跟住咧仲要你去地產揾，咁當然係要俾呢個手續費啦。咁手續費幾多咧？以前咧日本嘅手續費呢個叫中介手數料 （Chukai Tetsudo），即係介紹費啦。基本上1個月屋租，咁譬如你租間屋嘅7萬，咁咪俾7萬咯。租一次屋7萬喎，756，當你5000蚊手續費，有冇搞錯啊？你變態！啱譬如你大學啱畢業，跟住你去揾屋啊，你未有人工，你俾5000蚊喎，仲要係淨係嗰個介紹費，有冇咁貴啊？咁啊，我唔知香港租屋你個介紹費幾多啊？如果你知嘅話，你話俾我聽，咁我就可以比較翻。但係如果日本嚟講，1個月介紹費太貴實在，咁咧，所以咧大概10零年前咧，開始有啲鋪頭咧就收半個月，咁呢個咧半個月咧係算平，咁到而家啦，最近呢幾年咧有啲係唔收嘅，咁都係好少好少嘅啫，你好難揾嘅，你或者去啲因為個樓齡咧40-50年嗰啲咧，佢即係咧你免費都未必有人住嗰啲，有啲樓咧就係咧佢就唔收，基本上咧係收1個月，或者你去我未睇過豪宅啦，或者豪宅會更加多。咁基本上係而家係半個月，跟住就係另外咧，日本租屋咧好奇怪，有個叫敷金，有個叫禮金。敷金就係 skikin， 禮金就係 lekin。呢咩嚟咧？禮金你應該聽，唔係嫁女嗰啲禮金啊。呢個就係你租人哋間屋嚟住，人哋俾間屋你住喎，咁點啊？你要俾錢佢，當做禮物送俾佢啦。呢個咧
唉，日本呢個好奇怪嘅文化嚟嘅，到而家咧開始有即係呢10零年咧開始有呢個 Reikinzero，即係唔使俾禮金嘅。但係基本上而家大概係平均啦，一個月禮金、2個月禮金或者3個月禮金咧，我都見到我哋喺京都揾咧。京都同東京咧完全唔同，東京咧就可能比較開放啲，即係多啲外國人咧走過嚟咧，同埋個地方大啊，即係好多條件底下咧唔使禮金或者半個月禮金或者係好平1-2萬禮金嘅話咧就比較多少少，但係咧比我所謂嘅多咧可能得3成或者4成，即係 total 所有貨供出俾人租嘅樓咧3成或者4成。咁京都咧問個姐姐啦，即係唔係我自己估嘅，幫我揾到個姐姐就話俾我聽，6成或者7成以上咧，基本上係一定要禮金。我開頭問佢咧，我話要禮金嗰啲我租唔到，我已經習慣咗冇禮金。跟住佢話都好難幫佢揾咁樣。咁我其實咧，咁我而家開始有啲讓步啊。禮金呢個咧好奇怪，我真係作為喺香港長大人咧，好難接受禮金呢個 item 啊，唔掂。但係咧焗住冇辦法。另外有個敷金啦 Tsukikin 呢個係咩嚟咧？當係按金咁上下嘢啦，你咧俾佢大概係通常都係1個月嘅。咁有啲係唔使，有啲係半個月，有啲係1個月、2個月、3個月咁樣。基本上多數都係1個月同禮金應該個比例差唔多1個月。咁你間屋7萬，又係俾7萬。咁咧，你而家你心水清嘅話咧，你知道租一間屋咧好貴嘅。咁 OK，我講埋敷金先。敷金呢個類似按金，譬如你住屋嘅，咁你譬如你即係點樣喐嗰啲嘢啊，或者有啲電器，佢通常冷氣機咧咁就跟埋間屋嘅，又唔使你自己去買嘅。其他電器冇嘅。咁你譬如冷氣機有啲咩你自己住耐咗，咁要修理嘅話咧，咁就喺呢個敷金度拎出嚟，唔係屋主唔理你㗎。你住緊嗰段期間咧，咁基本上咧啲頭暈身慶嘅話咧，就係用你嗰啲敷金嚟整嘅。另外仲有啲敷金就係咩咧？你搬走啦，跟住你搬走你搬晒家具出去之後，你拎翻個屋出嚟。咁咧基本上日本咧就係要你恢復翻你喺入住嗰陣時嗰個樣貌嘅。咁佢有啲講法咧就係話咧，你譬如你住咗10年冇理由，即係你10年本身你冇人住，咁嗰10年咧咁啲樓都會即係殘嘅，譬如啲牆紙啊會變黃啊嗰啲咧。佢有個講法，佢講得好好聽嘅就係話，呢啲自然變化咧，咁佢就唔計嘅。但係咧，佢實有好多嘢講咧，令到你咧冇辦法攞翻個敷金嘅。即係譬如話譬如你日本好中意撳釘貼，即係啲海報啊，即係用撳釘釘落個牆度。佢啲牆都係木板嚟嘅，全部都係唔係石屎牆嚟嘅。咁你撳落去，跟住佢話咁你撳咗啲釘，佢總之要查到咧，一定咧有辦法咧嚟扣晒你敷金嘅。所以呢個敷金咧基本上冇得還翻嚟。我上一次俾個敷金嗰啲租屋嗰啲咧，佢又話1個月嘅啫。佢話你走嗰時還翻俾你，到最後咧冇1個仙都冇還翻俾我。嗱，OK，講到呢度你就知道租屋咧要點樣咧？敷金1個月，禮金1個月，中介手數料半個月，同埋你入去住嗰個租金，你已經係3.5個月啦，即係比較平均嘅數字。咁樣已經係3.5個月啦。你邊度揾咁多錢嚟搬屋啊？其實